大家好，歡迎嚟到 Joe's Domain。上一次我哋講到咧，點樣利用一個無線嘅 router 啦，連接咗唔同嘅 device 去建立一個 network。咁我哋今日繼續係建基於呢一個無線嘅 network，去連接一個我哋switch 嘅，係用一個有線嘅 switch 去連接住呢個無線 router，然後就令到佢哋啲 device 可以互相可以communicate 到嘅。OK，咁首先我哋就要用一隻 switch 咯。OK，咁下邊咧我哋俾兩個 PC 俾佢啦。OK，好啦，咁連接住先。OK，好，咁跟住我哋就assign個 IP 俾呢兩部 PC 啦，呢兩部新嘅 PC。192.168.1我哋呢次叫21啦，由21開始。OK，呢部就叫22啦。OK，好，咁我哋就用 cable 連接住呢個有線嘅 switch 同埋呢個無線嘅access point。好啦，咁就我哋睇一睇啦。好重要就係我哋要睇一睇個 port 0呢一度。port 1就係 for 佢自己嗰個 wireless，port 0就係呢個有線嘅。睇一睇嗰個port 個 status 係咪着咗要着咗先得嘅。OK。好啦，似乎就已經通晒。咁我哋試下拼下先。因為我哋要拼呢邊啦，咁我哋揾翻是但一部嘅 device 個 IP 啦.12啦。咁我哋攞 PC2 拼下個.12。OK， 拼到。好。即係預示咗其實呢兩邊個 level 都通咗噶啦。咁我哋試下做個 simulation 啦。由1send 俾 PC0啦。開始。OK，咁send 到啦，翻轉頭。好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度嘅。咁由 PC1係啦，掉咗嗰個 packet 俾switch 0。係咁switch 0咧，咁就將嗰個packet 啦，就掟去 AP0 啦，即是呢一隻啦。跟住 AP0就掟落去個 PC0嗰度咯。係，咁我哋揾翻 PC0 就acknowledge 翻個 AP0 啦。收到啦，咁就一路由 AP0 去翻 switch 0，去翻 PC1。係啦，咁就係成功咗嘅。咁而我哋都係好，多謝晒大家嘅收看啦。下次再見，拜拜。